協會佢哋轄下嘅呢一個中西區兒童舞蹈團，咁你睇下見到佢哋咧有啲好細個嚇，咁咧我哋文化藝術協會咧，我哋咧就每一年咧我哋搞好多個活動，咁啊佢哋特別係推廣呢一啲中國舞啊，咁啊俾佢哋咧喺課餘咧係有啲有益身心嘅活動，咁你睇下佢哋咧。嗰啲服裝咧係咪好嬌豔？其實咧，我哋區內咧每一年咧有好多大型嘅活動咧，佢哋都為我哋表演嘅嚇。好，音樂啊！喺呢度咧，亦都音樂。喺度有請文化會嘅代表咧係上嚟接受紀念旗，我哋呢度有請胡楚南太平紳士代表我哋知足，請文化會嘅代表。喺嗰度可唔可以讓開一條路咧？啊，因為咧我哋啲巡遊隊伍咧，因為要喺呢條路一路過去啊嘛，好唔好啊？啊，我諗請啲工作人員咧同我哋睇睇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呢條路咧唔可以喺度阻塞到啦。好多謝晒你哋啊！我哋一路行一路表演，你哋唔停得噶，係咯，一路行一路表演啦，係咯，係啦，好多謝晒啊！仲有好遠路要行喎嚇，慢慢啊！好，多謝晒，一路行一路表演。哇，跟住落嚟呢個犀利啦！我哋中西區撲滅罪行委員會啊，好，歡迎晒。